能夠稱得上巨星嘅咧，嗱，我個人覺得就係除咗佢嘅電影係特別賣座之外啊，佢應該具備有其他嘅條件至啱。係啊，佢哋一定要對電影發展有所貢獻啦，同時咧要有獨特嘅演技，更加要不斷咁創新添。係啦，咁今晚我哋講功夫巨星啦。嗱，講到功夫片咧嘅發展過程應該係成10幾年嘅。咁喺段時間裏邊咧，亦都產生咗唔少嘅功夫明星嘅。冇錯啦，佢哋各有個特色，各有個性格。不過如果真正講得上巨星嘅咧，就不可以不提李小龍同埋成龍啦。非常之啱，呢兩條龍真係認真犀利嚇。好威啊！李小龍同成龍咧就不但只係功夫巨星啊，亦都可以話係代表咗功夫片嘅發展路線。係啊，咁由當年李小龍啊硬橋硬馬啦，一路發展到今時今日成龍啊諧趣打鬥，可以講得上係面膜一身㗎。冇錯啊！嗱，所以我哋今晚咧就喺呢個功夫巨星之夜裏邊咧，同大家係比較深入啲咁介紹下呢兩位功夫巨星嘅歷史啊，同埋特色啊咁。咁相信大家都好有興趣，係多啲了解呢兩個嘅奮鬥過程啊嘛。係啊，咁李小龍咧就係1940年咧就係三藩市出世㗎噃。咁佢爸爸咧就係粵劇名伶李海泉啊。你點啊？相信好多人都知咧。你又知唔知一樣嘢？李小龍嘅原名就叫做李振藩。梗係知啦。咁就我知喎，海泉叔初初咧就係當阿李小龍改呢個名嘅時候咧，就意思就係想佢揚威異域啊。嗱，結果能夠達到佢願望咯。咁啊幾叻啊！你又知唔知啊？小龍喺 BB 仔開始就拍戲㗎啦。唔得啦。係啊，佢個處女作咧就叫做金門女喎。咁嗰陣時戲裏邊係需要有一個 BB 仔喎。咁揾唔到 BB 仔咧，就夾硬揾佢嚟頂檔咯。一個糯米佢自己拍戲啊。不過咧就後來到6歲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話係真真正正拍一部戲嘅。咁嗰部片咧叫做《富貴浮雲》。咁跟住落嚟咧，佢喺好多套戲裏邊都有份演出噃，好似《細路祥》啦。人之初啦，同埋雷雨咁。係啊，不過咧就喺李小龍主演嘅咁多套戲裏邊咧，就令人哋最印象深刻就係《人海孤鴻》啊！你認為係咪？係啊。喺呢部戲裏邊咧，可以話係相當引人注目。佢做壞仔啦嘛，好曳噶嘛。係啊。咁咧，小龍雖然一路拍戲啦，佢一直都有讀書噶噃。你又知唔知佢喺邊度讀書啦？知。喇沙書院啊！佢喺學校嗰陣時就好出名噶啦。出名乜嘢啊？出名暗皮啊！提起李小龍咧，就佢後期嘅事蹟咧，大家咧會清楚一啲。不過關於佢童年咧細佬哥嘅情形咧係點樣咧，相信好多人都想知道下啦。咁就今日咧就非常之高興，而家咁啱咧係到阿 Brother Henry， 咁佢就係喇沙小學嘅校長啦。以前咧係教過小龍嘅。Brother Henry 啊，嗱，阿小龍以前細個咧就喺度讀書嘅，咁就你都教過佢嘅。咁喺咁多年你教佢嘅時間裏邊，佢俾你嘅印象係點樣？係，一個好好嘅印象，一個好深嘅，好記得佢，因為佢係一個可以講話好特色嘅細佬哥。細嗰陣時，我記得嗰陣時11、12歲，嗰陣時又好興係嗰啲短頭髮 crew cut， 同埋着短褲。但係咧，呢個細佬哥咧就非常之生猛同埋活潑，特別活潑。可以講咧，有時候都坐都坐唔掂㗎啦。但係呢個細佬哥咧，呢種嘅細佬哥咧，我覺得仲好過教嗰啲有時候坐喺課室嘅時喐都唔喐嘅，好靜㗎。係咁啊！呢個唔係大問題嚟嘅，細佬哥活潑嗰啲，即係最緊要咧就可以了解佢嘅心理，即係俾多啲嘢俾佢做。咁啊，李小龍咧就一早咧我就叫佢打開晒啲窗門，抹嗰啲黑板，攞點名簿。咁幾時咧係需要去校長室或者去校務室攞嘢咧，我都係派李小龍去啦。係，因為咧佢離開咗課室咧，就課室就定一啲係靜一啲嘅呢一個人。咁啊，佢都好好嘅，佢好肯做嘢，好肯幫助。咁啊，同時咧佢讀書嗰陣時都好認真嘅，我正式坐落嚟讀書。係啦，Brother Henry， 就仲有一點咧，人哋講啊，不過唔知真係假啦。就聽講話小龍細個嗰陣咧就好頑皮嘅，咁啊並且時時中意打交添啊。咁究竟有冇呢回事啊？咁啊，呢個係唔係出奇嘅？因為佢嗰陣時咧。我教緊佢嗰陣時咧，佢已經跟師傅學嗰啲功夫啊。我聽話係詠春咁學咧，佢一定可以實習下啦。咁嬲下啲朋友，有時候即係唔係太認真話去打下人咁啊，即係
手幾手睇下佢啲功夫得唔得咁樣。哦，即係佢去打交就唔係蝦人嘅。但係一件事好咧，李小龍咧就唔會話揾啲細嘅嚟搞嘅。佢多數有時候如果係正式想打咧，佢就揾個大啲嘅嚟打。即係佢唔會話蝦細佬哥啊？唔會嘅。佢哋好多人都以為話小龍喺細佬哥嗰陣咧就好頑皮啦，或者好中意打交啊之類。咁其實你最了解佢嘅，可能佢一種或者係好勝。自信咁想考驗下自己嘅實力咁嘅啫，就係你對佢後期有咁嘅成就，你當時嚟講估計到咧？我覺得咧，李小龍達到呢個可以講話我哋中國人一個最大嘅明星嘅地位，就係因為佢有自信心啊，對於自己嘅。係，你睇而家嗰班有好多個話想學做李小龍。但係李小龍唔係話學邊個喎？李小龍咧係自己喎。比如咧，佢即係練習功夫咁啦，好肯出嚟啊！如果佢係愛踢，佢又去踢高個人，踢個重個人。如果佢係無論邊一樣都好啦，佢都係會盡自己嘅力量嚟，即係。呢個智力好大，我覺得係。想知李小龍學功夫嘅經過，一陣功夫巨星就千。各位朋友，一代功夫巨星李小龍啊，佢武功同埋喺各方面嘅成就，大家有目共睹啊！嗱，不過一個人嘅成功咧，除咗自己本身努力之外咧，亦都應該啦喺初期嘅時候係跟人哋習藝學嘢，呢個係不能例外嘅。佢啲李小龍咧都有呢個階段，咁啊初一定係拜師傅學武功㗎啦。咁啊，究竟好多個師傅係教過李小龍啊，亦都有好多人講過。不過今晚我哋功夫巨星之夜咧，係請到曾經親身係教過李小龍功夫嘅一位武術嘅前輩邵漢生師傅，同我哋講下有關李小龍嘅嘢。歡迎你，邵師傅，好多謝多謝啊！多謝邵師傅。師傅啊，聽講話咧，你就係小龍嘅啟蒙師傅啦。咁究竟你教咗佢幾耐啊？小龍嘅功夫咧，我唔係佢啟蒙師傅。之前佢老豆話教太極。後尾佢唔中意太極咧，就去學詠春嘅。佢學詠春幾年，臨到起程去美國嘅時候咧，後尾正式跟我。未正式跟我以前咧，佢就好多計啊。點樣多計啊？當時我都係拍戲啊，我都係演員嚟啊。但係四叔，而家咁盛行嗰啲叉茶，我啲叉茶相當使得㗎喎。佢話你啲功夫又相當使得喎。唔啱咁嘅，我話做你跳舞嘅師傅，你照我功夫嘅師傅啊。咁就喺中年嗰個辦事處咧，佢就教我叉茶。咁你又中計啦喎！我教佢功力拳，但係我3堂佢學晒我到功力拳啦。我咁聰明啊！係35下嘅啫。咁你3堂有冇學識叉茶啦？半下都唔得，唔識我都撳唔到嗰個。撳唔到音樂。嗰個音樂，撳唔到個拍子。咁後尾我話：咪搞啦，半截潛水，唔制啦。咁啊，大家又拍戲咧，咁啊停咗一段時間。停咗一段時間。後來咧。佢就已經買到船票去美國讀大學。嗰次咧好嚴肅咁，好誠懇，請我去新羅食晏晝。就師叔，老實啦，我就嚟離開呢度香港。我好希望得到啲北拳。我知道你咧係好歡喜咧，係人哋學到乜嘢，再跟你咧就唔會話先頭嗰啲唔好。先頭有先頭嘅好。我想增加多少知識，你能唔能夠教啲俾我咧？我睇見佢咁誠意咁，我好咯，咁我咪教你啦。不過但係我教你喎，我係只係做細叔伯嘅輩份，因為李小龍係南海嘅人。我亦南海人。同鄉。第二方面咧，我又拍緊戲，佢又拍緊戲咧，同業。咁第3方面，李海泉咧同我好朋友。咁世交。咁好啦，我教你啦。咁就喺印度會教初。睇下人多睇啦，就走咗去山林道積根嗰間教堂處教。咁啊，佢個聰明又有底子。我第2套教佢咧，教個崩步錘。
奔步錘就係山東拳。係山東拳，係羅光玉師傅嘅。咁佢就覺得呢套拳咧係好，但係跳紮好少，係跳躍少啲。咁佢有乜多啲跳躍咁，好啦。如果咁要跳躍嘅，我就教你截拳啦。咁一教咗佢截拳咧，佢就好苦心咁練。佢話嗱，師叔，我翻去美國咧，我一定每日點樣練3次。咁你叫我練3次，應當點練咧？咁我話你練3次咧就最好咁啦。朝頭早清晨，你仲要讀書啊，仲要翻學啊，應當練幼細嘅，咪嘥咁多氣力。到中午咧，翻去食飯休息嘅時候咧，就練啲快速。晚上咧盡幾多力量，練到攰咪瞓覺咯。咁呢個佢嘅練習咧，一路至到成咗名，翻到嚟香港。咁我打電話叫佢請我宵夜，佢話一陣至得啦。咁我你唔得閒唔好嚟啦。咁我話唔係，我練開嘢咧。佢都仍然都係要分3段練。咁佢都好勤力嘅。係啦，邵師傅啊，嗱就你就教佢3套拳啦，如果幫佢相處咗一段嘅時間嘅咧，我相信你對佢認識都好深嘅。咁你覺得小龍呢個人咧，佢有咩特點？即係你對佢印象係點樣？個人咧就係好聰明，好聰明。嗱，佢去讀大學，有好多方任選咧，但係佢都係選哲學。佢讀哲學，後尾佢哲學碩士嚟嘅。咁佢讀哲學同我哋武術咧係有好相連。咁佢係讀哲學，同時佢咧能夠緊記咗我哋練武嘅裏邊幾種扼要嘅過程。練武裏邊係經過學，經過練，經過化。學練化。學同化嘅變數咧係好少時間嘅。譬如我教佢一套拳，講話功力拳咁，佢3堂就識啦。但係我去練咧3年啊，裏邊都仲有好多優勢嘅。咁你嗰個練嘅時間長。化咧就係個人嘅聰明。靈。一用起上嚟唔過大佬嘅。用手話點過大佬啊？卜聲就嚟啦。所以佢把握住學練化。咁後尾佢咧自己陸續就創咗所謂截拳道。截拳道咧佢練到自己合自己嘅身形，合到自己嘅所長。咁裏邊咧好多人會話：漢生你咁辛苦教佢，佢家忘本啦。唔係我截拳咯，我截嘅我唔係，因為我教嘅。我話如果我哋練武嘅人咧，限住乜嘢咧就固步自封啦，應當係要變化。我話李小龍有一點優點，我話李小龍，我話我唔使你紀念我，但係你將來你成名咧，你千祈就記得中國功夫4個字。咁佢去到邊度人問佢你都咩功夫，就係中國功夫。咁呢個係佢嘅優點，但係缺點咧亦有些少。啲人話佢驕傲，但係一個人有咗相當成就咧，似乎就好似驕傲啲啦。實實在咧，佢就執咗過去西方哲理多啲。如果我哋中方哲理咧，就先情後理啊，梗有感情咧。講咗情先，但係西人咧當時就講咗道理先，乜嘢都講道理。大家飲茶咧，喂，及錢啊！你有你嘅人工，我有我嘅人工，但我哋唔係噶嘛，我哋爭出錢嘅。爭住俾錢啊！咁東方嘅哲理咧，就時時都記住滿招損就謙受益。咁但係李小龍係唔係滿？我就唔敢下斷語啦。就好多評判佢話佢係驕傲啲，就即係當滿啦。但滿就不能夠喺東方嚟吃虧啲嘅。嗱呢點咧就阿飛我有乜感覺？就雖然我都好承認呢一點係小龍嘅缺點之一嚟嘅，但係後來咧，我相信邵師傅呢番説話對佢影響好大，即係或者同佢講過。你知唔知佢後來所寫嘅劇本啊、拍嘅片啊，裏邊都好多含有喺啲哲理喺度，或者佛理添啊。係啊，邵師傅啊講咗半日啦，咁我想睇下真真正正啊正統嘅截拳係點樣啊？你可唔可以俾我哋睇下？我今年啱啱80歲啊！哇，80歲仲咁後生喎！截拳咧係佢跳躍非常之多。咁嗰啲兒女咧都唔想學咁或者係用力太多。或者我使佢小徒求其粗粗地玩下，使大家知道截拳只係咁嘅，咁咪得嘅。好啊！
多謝邵漢生師傅同埋佢位高足，咁為我哋示範呢套截拳，亦都可以見到下李小龍初學功夫嘅時候打拳術係點樣嘅。阿飛啊，小龍雖然話好中意打功夫啊，不過佢對於讀書方面都好重視。係啊，佢喺喇沙書院咧就讀到中4啦噃。咁咧即係1959年，佢19歲嗰年咧就離開香港去到美國啦。咁一路就去到西雅圖咧，就進入咗華盛頓大學讀書。冇錯啦，大家知道佢係好中意打功夫，但係佢喺大學裏邊選修嘅課程咧就係哲學同埋心理學。嗱 B 呢一間就係華盛頓大學啦。係啊，嗱，讀大學嗰陣咧，咁啊讀書啦，打功夫啦嚇，咁就識咗個女朋友啊，咁就係佢太太連達啦。係啊，佢喺美國嗰幾年啊，就將佢學過嗰啲各種武功啊，好似中國拳術啦、柔道啦、空手道等等嘅精華啦，融合埋一齊就創造咗一種新嘅武術，叫做截拳道啦。截拳道咁啊，好多人都知道啦。不過佢就喺1964年嗰年咧，仲用呢一套嘅截拳道啊，咁啊參加美國加州長堤舉行嘅萬國空手道大賽，喺裏邊攞到獎添㗎。喂，小龍啲武功咁好嘢，一定好多外國人崇拜佢嘅。唉，梗係多啦！你淨係啲鬼佬啊，喺餐廳做嘢啊，邊啲人都識㗎 Bruce Lee 啊，係啊，仲有好多咧啲大明星啊！你講緊 Superstar 啱啊，大明星你知我知，大家都知嗰啲史提夫麥昆啊、占士高賓啊咁，都要拜佢為師，學中國功夫。點止係明星啊？你知唔知啊？7屆空手道嘅冠軍啊，羅禮士都係佢徒弟嚟㗎。啱又俾你知道咧，就係喺猛龍過江裏邊喺鬥獸場幫佢打嗰個，好犀利啊！嗱，講開又講，佢根本喺呢個時候咧，小龍都可以講話已經係名成利就。咁但係佢仍然未停止佢努力。我知佢有一個心願啊嘛，就係希望將佢嘅截拳道咧介紹俾全世界嘅人。咪終於咧，佢就選擇咗用拍戲嘅方式嚟達到佢嘅理想。想知李小龍點樣進城？講到小龍拍戲嘅時間咧嚇，其實啊佢未翻嚟香港拍戲之前咧，已經喺美國拍緊電視片集㗎啦。我知青蜂俠。俾你搶先。嗱，冇錯，佢拍青蜂俠呢一套電視片集咧，佢雖然唔係做正青蜂俠喎，係做佢助手啊。不過講到受歡迎嘅程度咧，其實啊，小龍係仲犀利嗰個主角溫威廉斯。咁你又知唔知啦？喺1970年咧，佢翻嚟香港喎，上過我哋歡樂今宵接受訪問添啊！嗱，自從佢喺電視上面表演過真功夫之後咧，李小龍呢3個字啊，就成為全港市民成日提住嘅話題。冇錯，睇嘢。哦，佢好定嘅，2個人頂住都唔得啊！嗱，睇住特色啦，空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短勁啊！咩叫短勁啊？即係淨係一隻手指咁多距離啫，佢就可以發到力打爛塊板。哦，喂，你睇下嗰啲小動作啊，畫下個頸咁樣，騰咁嘅。跟住腳啦。哇！效果幾準啊，配得。配音配得好。嗱，咁啊冇幾耐之後咧，佢就開始拍第一套功夫電影《唐山大兄》。哇！講起唐山大兄咧緊要啦，佢喺戲入邊啊就施展咗佢連環三腳啊嘛。呢套戲開始之後咧，佢個名就改咗叫李三腳啊。不過我相信好多朋友仲想回味一下呢三腳點樣踢法，連環三腳啊嘛。嗱，不如而家我哋俾大家睇下，仲加埋啲慢動作咧，睇清楚啲。係啊，我都要學嘢。
唐山大兄上映咗之後咧，就打破咗賣座紀錄啦噃。咁李小龍嘅身價同埋聲名咧，已經成為人所共知嘅。呢點不在話下。不過你有冇覺得李小龍啊，就佢拍戲裏邊，除咗話功夫打鬥精彩絕倫之外咧，仲有一個特點嘅。就係佢喺戲裏邊咧，經常都非常重視嗰種民族意識嘅。係啊，你有冇睇《精武門》啊？就描寫中國人啊喺外國點樣受人壓迫之後反抗嘅情形。印象好深刻啊！好激憤啊！不過講完呢個民族意識咧，我又要講緊功夫呢樣嘢。哇！佢喺《精武門》裏邊咧又創新嘞喎，就唔止3腳嘞喎。咁啊，創咗呢叫做連環8腳。8腳。仲灑出咧佢嗰啲雙絕棍嘅絕招啊！咁夾住啲咧。睇下。
知李小龍如何打入國。嗱，自從咧《唐山大兄》同埋《精武門》呢兩部電影先後放映之後咧，都係非常之受到歡迎啦。咁啊，所以李小龍就決定留喺香港繼續發展佢事業。咁佢就喺九龍塘咧就買咗間屋啦噃，全家都搬晒入去住，仲幫間屋咧起咗個好有詩意嘅名，叫做梅殼小築。嗱，呢個就係梅殼小築啦，亦都係小龍以前嘅屋企啦。係啊，咁小龍咧一面咧喺裏邊練功夫啦噃，咁一邊咧就計劃拍下一部新戲啦。因為佢咧準備咧喺嗰套新戲裏邊咧自己做埋導演添㗎。係啊，咁啊嗰部戲咧就係叫做《猛龍過江》啊嘛嚇。冇錯。你可以話喺呢間屋企裏邊咧，佢就係做好準備功夫。嗱，呢度咧佢日常裏邊最中意喺度散步嘅。係啦，佢花園嚟㗎。咁佢個人咧就好有規律嘅做嘢，咁所以咧裏邊咧就練功室啊、讀書室啊、休息室啊，咁啊，都好齊整嘅。係啊，頭先睇到就係客廳嚟嘅啦。呢個飯廳啊。係啦。哦，呢副機器啊，我有機會玩下㗎，就係個練功機器嚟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佢日曆啦。嗱，我哋睇下佢平時咧嘅屋企裏邊嘅寫字樓啊。呢間就係書房啦。為咗咧替佢自己咧就進入國際影壇啦，做定準備功夫啦噃。於是咧佢喺《猛龍過江》呢套戲裏邊咧，就請咗好多世界知名嘅空手道高手嚟助陣㗎。係啊，嗱，比如係羅拔窩啦、黃仁植咧，同埋頭先你剛才提過個7屆空手道冠軍羅禮士都有份演出啦。係啊，咁呢套戲咧仲去到羅馬拍添啊。